好啦，而家就第4條啦。第4條呢個2分都呢20分都好容易攞啊嚇，因為咧我哋係需要用151去畫個 circuit 嚇，151嘅 circuit 嘅所有嘅 input 都列晒出嚟啦嚇。咁一陣間我哋睇睇嘅啲同學喺邊方面比較容易錯咧咁樣。係啦，咁喺 A part 嗰度又靚嘢啦啊！啲同學見到 candle form 又唔識 candle form， 而家識咯啊！即係咩啊？即係將呢個 truth table 入邊對應嘅 number 寫翻出嚟啊嘛。好啦，咁所以第一樣嘢咧，我哋係將呢啲咁嘅 number 寫翻出嚟。因為啲 number 我再解釋多次啊，啲 number 點樣定到0、1、2、3、4咧？咁原因咧，我哋當呢啲係 binary number 嚟 ，x、y 而且係 binary number， 所以呢個代表1，呢個代表2，呢個代表4。嗱，根據啲理念咧，呢個就0啦，呢個代表1啊，呢個位1啊，呢個位代表2啊。呢兩位都1啦，即係2加1即係3啦。呢個位1係代表4係嘛？如此類推啦係嘛？我哋講過好多次啦嚇，0、1、3就出順序做咗啦。Candle form 即係將佢啲1嘅位嗰個 number 寫出嚟。咁咧我哋寫啦，好啦，嗰個 equation 咧嗰個名叫 fire input 咧，呢個係 fire output 嚟嘅嚇。input 咧就 x、y、z 對應就等於呢紮 number 加埋啦，就係0、1、4、6啦，0、1、4、6，咁就4分啦，咁就4分啦。咁下邊16分係點攞咧？咁樣大家都同我知啦，係咪？即係呢逢佢嗰個combination 出現0，我哋要係有個1咁，所以我咧就畫嗰個1、5、1嗰陣時咧，我即係啲同學驚唔記得 input， 所以我寫晒 input 同埋 output 出嚟嚇。我哋畫嗰個畫個1、5、1出嚟先嚇，畫1、5、1嗱，我哋唔好定，唔好落咁底住嚇。我哋寫咗唔知夠唔夠闊寫啊？呢個 I0、I1、I2、I3、I4、I5、I6、I7 夠位寫喎一開始上面就圍翻佢啦，好啦，跟住咧嚟寫完呢啲 I 之後，仲有啲 select 啦，select 通常擺喺最底嘅，因為有個叫 EN 喎，好得意喎啲同學，唔知點解咧睇唔到個 N 字嘅EN 喎嚇，咁所以我要寫 EN。同埋咧留意我哋寫呢啲咁嘅 label 啊，呢啲 label 我哋喺個框入邊嘅，代表粒 IC 入邊嘅每隻腳嘅名。好啦，跟住呢邊咯喎，呢邊啦，呢邊有個 output，個 output 叫2Z 喎，呢粒 IC 嘅 output 叫2Z 喎，唔係我哋嗰條 equation 喎，所以要寫住嗰粒 IC 嘅 output 叫2Z 寫喺度。跟住咧仲有3個 input 就係 S2、S1 同埋 S0嘅。咁呢度所列取所有嘅 input 同 output 都寫晒嚇。咁大家同學都記得啦，我哋又做過 lab 成啦。呢個就係處理得唔好嘅，其實呢個 low active 大家都做啱都記得嘅，好勤力啊！呢個一定要落地，係嘛？跟住咧呢度咁嘅編號咧，S2、S1、S0咧，其實要對應翻上邊。S2 代表4喎，S1 代表2喎，S0 代表1喎。佢呢個 select 係有個 weighting 喺度，同我哋上邊呢個 weighting 係符合嘅喎。所以你要畫呢度咧，嗱好多同學都錯呢度啊。嗱我哋畫佢出嚟先，我哋中意咁樣畫嘅。我哋將4嗰個 weighting 嗰個同翻 X 要配合翻先得嘅，如果咪有錯喺呢度。S1 係2個 weighting，所以要對個 Y 嘅，呢度 Y 係2嘅，2 set 呢個，呢度就1、2、3、4、5、6 6分喺呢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嗱，上面呢度講啦，嗱，如果呢個係000咧，嗰個2 set 就接住 I1、I0 啦 ，I0 要1，所以我哋咪俾佢1落去。當呢個係001，佢要出1個001。001即係001代表佢個 output 要督住個 I1，佢話要1，所以又係1咯。同一道理4嗰陣時點啊？100、100、104，佢指住呢度要係1喎，俾咗1嘅。6啦，110嗰陣時係要1喎，要1。另外嗰啲全部咪接0。
呢度就8分，呢度就6分。啊，嗰緣份測驗卷咧得1、2位同學啱嘅啫。IC output 叫2Z，但係我哋嘅 output 咧，呢個就係我哋 output 啦。我哋 output 叫 fire， 我哋希望輸入係 XY2Z， 啊，輸入係 XY2Z，output 係 fire， 用個2Z接呢粒 IC Mux 151接。嗱，呢一條通常錯嘅地方咧，呢啲同學咧就係要好小心呢啲 label。呢度所列嘅所有 input output 都要寫喺方卡入邊。呢個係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就係頭先第3條都遇過個問題啦。第3條係啦，就係個 candle form 大家唔明係乜，而家以後都應該明啦。